好感謝神，俾我哋今日同大家講過紅海與過約旦河。剛才讀嘅幾段經文呢，就係講到過紅海、過約旦河。我哋知道以色列民嘅始祖就係亞伯拉罕，記得下。亞伯拉罕原來叫亞伯蘭，後嚟呢，亞伯拉罕呢就係原來呢就喺佢嘅本鄉啊加勒底嘅吾珥嘅地方呢，就喺度毀偶像。點不知呢就俾人哋冚唪唥捉住佢揾火燒佢，咁呢神就救咗佢，咁神就呼召佢離開加勒底嘅吾珥，往我所指示嘅地方，就係而家嘅以色列。咁亞伯拉罕呢渡過那邊呢，就叫做希伯來人啦，因為個渡到那邊咁解，希伯來係咪啊？冇幾耐，到雅各呢就改名叫以色列，咁後來叫以色列人啦。嗱，我哋大家再注意到，以色列係咪分喺南北啦？係咪啊？南邊就叫猶大，北邊呢就叫做呢以色列。12個支派嘅原來係咪分喺南北？咁後來呢12個支派冇幾耐，約瑟啊，大家知道啦，就被佢啲阿哥咧妒忌。就賣咗去埃及，記唔記得弟兄姊妹？不過冇幾耐呢，埃及呢就使到佢做，打理全國嘅呢個喺埃及法老遇到艱難痛楚，就揾咗呢個約瑟做宰相。宰相除咗皇帝到佢噶咯喎，係咪啊？喺度做宰相。埃及遇到饑荒啦，以色列民又遇到饑荒啦。雅各咪派啲仔去聽聞埃及有糧喎，糴糧啦，去嗰度糴完翻嚟之後，又嚟到食晒啦，冇點啊，又去啦咁。後來呢就認翻咗，原來嗰個係約瑟。約瑟就叫翻佢阿爸阿媽都冚唪唥落晒埃及。咁下咗埃及之後呢，就住喺歌珊地，就埃及嘅北邊有一個地方叫做歌珊地，或者我哋睇下個地圖啦吓。埃及呢個地方咧，北邊咧叫做歌珊地，就係俾過咧以色列民落咗去住嘅。嗱，呢個係以色列國啊，呢度係曠野。咁以色列民喺呢個歌珊地住嘅時候咧，初嗰個法老咧就好優待佢嗱，因為咧佢喺度解決嗰啲困難係咪啊？但係冇幾耐咁嗰啲咧新嘅法老起嚟，一個一個就唔識咯，啲以色列民咯，就強迫佢哋，使到佢哋要唔俾草佢哋，使到佢哋咧做磚，咁逼到佢哋咧好苦啦。神就興起一個摩西，就帶領以色列民出埃及因為佢哋喺呢個迦南地落咗去埃及嘅，因為饑荒咪係落咗去咁而家過咗幾百年啦，仲喺度喎。喺埃及幾耐呢？咁430年，但係有啲地方話400年，喺聖經度有冇兩個數字嘅喎？有一啲話430年。原來咧喺埃及係430年，但係喺埃及咧被逼嘅咧係400年，因為頭嗰幾十年嗰個法老好優待嗰啲百姓嘅嘛，冇迫害佢哋，所以咧計埋呢430年，但係咧過咗幾十年之後咧，新嘅法老起嚟咧，一路逼400年受迫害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講要出埃及，出埃及咧本來好快脆咧。經過呢個地方咧，就到迦南美地，就係而家以色列地嘅啦。點不知佢哋都喺個曠野度兜咗呢38年，大概嚟講叫40年38年多。最後呢，神興起約書亞，就帶領佢哋呢過約旦河，入迦南地。今日就同大家講一個嘅過紅海。一個就叫過約旦河咁樣呢兩方面。
咁啊，對我哋有咩教訓呢？陣間先講下。我哋首先要弄清楚佢哋嘅過紅海同埋過約旦河。嗱，我哋而家同大家講第一章啦。過紅海，嗱，呢個圖大家記住啦噃。以色列民喺呢個呢歌珊地，但係佢哋兜個小灣，神咧叫佢喺度又上翻去又落翻嚟咁就過紅海。埃及人就唔會咁過嘅，神係叫佢哋轉下彎咁啊，咁啊過紅海。嗱，呢個轉彎我哋而家唔好講佢啦，就過紅海嘅問題。大家記唔記得翁斌弟兄同大家講嘅咩災係咪啊？在未人過紅海之前咧，法老俾唔俾佢哋過噶？唔俾，係嘛？後來一個災嚟到又話俾啦，咁俾又追翻轉頭啦，係咪啊？9個災都過咗去啦，第10個災係乜嘢？大家記唔記得？殺長子。嗱，以後啊，翁斌詳細會講嗰啲，不過而家我哋睇睇最後嗰個災係殺長子啊。咁我哋首先啊要注意喺出埃及記12章有個叫逾越節，乜嘢叫逾越節咧？咁啊，我哋而家睇睇出埃及記12章嘅第7節啦，大家聽下，各家要取點血，塗在吃羊羔嘅房屋左右嘅門框和門楣上，門框上和門楣上。原來啊，神就話要殺咗嗰啲埃及人嘅長子，但係你哋以色列人呢係我嘅百姓。嗱，大家每一家人呢就攞一隻羊羔，劏一隻羊，喺門楣門框，門框呢就兩邊。門楣呢就頂一道門啦，係咪啊？咁樣塗血，搽咗啲血啊，喺門楣門框上塗啲血，然後呢嗰隻羊呢就拎去入邊食啦。如果呢一家人食唔晒呢，就2家人食一隻羊。好啦，咁佢哋就食，咁啊搽咗啲血喺門框門楣上。耶和華講，佢話我今晚行過邊一間屋，門口有血嘅，我就越過；門口冇血嗰間嘅，我入去就殺長子。咁呢個越過呢，所以叫做逾越節，大家明白未啊？逾越過，見到呢個門口有血嘅唔殺，越過；嗰個門口有血嘅唔殺，嗰個冇血嘅殺。英文叫做 pass over， 行過咗越過，所以叫逾越節。嗱，弟兄姊妹。逾越節係代表乜嘢啊？耶穌釘十字架流血，羊羔啦嘛，佢劏隻羊羔啦，係咪啊？嗰隻羊羔咧，嗰啲血灑門楣門框上啊嘛，入去就食羊羔嘅肉啊嘛。啊，咁呢個咧就代表主耶穌為我哋犧牲，捨去佢嘅性命。咁呢個叫逾越節啊。咁喺逾越節裏邊咧，佢哋搽咗血啦，啊，就係可以講話，佢哋守逾越節咧，就代表救贖。以色列民冇一個係留喺埃及嘅，個個都喺入邊食逾越節嘅羔羊，食完呢就過紅海嘅。好啦，咁我哋留意啊，法老讓以色列人出埃及，點解讓啊？殺啊嘛！逾越節啊，首先我哋講下，先係守逾越節，守逾越節之後呢，嗰晚呢，神嘅使者就落嚟，把埃及嘅長子啊，家嘅長子都殺咗，甚至乎連法老，大家知道法老就係皇帝係咪啊？叫做法老噶，法老王嗰個長子都殺埋，咁你話慘唔慘啊？咁你如果你去埃及地，你聽唔聽見？家都喊噶咯，家個個都死長子係咪啊？連個法老王都死埋長子。哎喲，嗰個法老王話走啦，呢次真係俾你走啦咁啊！因為佢知啊，咁殺法都唔係路嘅，係咪啊？啊，但係以色列民一家都冇殺到喎，點解啊？門楣有咩話？有血，門框有血，
越過咗。好啦，咁咧法老王就話走啦，俾你哋走啦咁。咁啊出埃及嘅人數有幾多咧？咁男丁就60萬。咁啊除咗男人，仲有冇女人㗎？男人多女人多啊，仲有細蚊仔計埋幾多啊？200萬。男男女女計埋咧夫妻，淨係男嘅就已經60萬，計埋晒細蚊仔，計埋晒咧婦人咧200萬。哇，好大陣喎，弟兄姊妹，唔係200個噃，200萬喎，啊！咁嚟出埃及喎。好啦，咁頭先我哋講咗430年嘅，大家知道嘅意思啦。咁佢走啊走迷咗路喎。嗱，睇14章嘅第3節啦，一齊。法老必說：以色列人在地中擾迷了，曠野把他們困住了。法老咧又知道佢要出埃及㗎，點知未出埃及嘅時候就喺嗰度已經彎一彎幾彎嘅啦。法老話：唉，嗰班以色列人都唔識路嘅，迷咗啦，繞住啦嚇，把佢困住啦。咁你話啊，我哋睇呢個呢13章嘅20節，他們從疏割起行，在曠野邊嘅以躺安營。呢個就係彎嚟彎去嘅，未出埃及嘅時候咧。後來神就叫佢轉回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再睇下邊，佢轉回，轉來轉去，法老就決心要追趕。啊，睇下14章嘅第4節啦，一齊。我要使法老的心剛硬，他要追趕他們，我便在法老和他全軍身上得榮耀，埃及人就知道我是耶和華。於是以色列人這樣行了。係啦，我要使法老嘅心剛硬。大家話咁啊，梗係啦，神你使佢剛硬，佢咪硬咯。咁點解又話人哋唔俾人出埃及？咁你自己叫佢剛硬噶嘛？原來嗰個使字啊，喺中文譯做個使字，原來喺原文啊，讓佢嘅心剛硬。佢要剛硬咪由得佢剛硬咁解喎，任憑啊。喺原文應該譯做任憑嘅。大家記唔記得喺羅馬書有好幾節啊？講啲人有罪，神任憑佢哋就有罪，佢唔肯悔改，任憑佢哋。呢今日如果邊個未信耶穌嘅，講極你都唔信嘅，硬係有你嘅道理嘅，又話又唔得閒啦，又話要呢做生意啦，又話一陣呢樣嗰樣咧，左推右搪嘅係咪啊？咁神係任憑你嘅咯噃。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咧，我哋有好多時候我哋都會犯罪得罪神嘅係咪啊？如果我哋都唔悔改咧，神就任憑我哋嘅咯噃。等到神任憑好唔好啊？唔好啦，神管教下仲好啊，係咪啊？啊，弟兄姊妹，一個做父母嘅細路仔唔聽話，管教下打下佢，佢慢慢會聽話。我任憑佢啦，咁打又唔打，乜嘢都唔理嘅，嗰個仔點樣啊？一路壞咯，係咪啊？神任憑法老，法老壞就等你壞到夠啊！他要追趕他們，我便在法老和他全軍身上得榮耀。你睇下神點講啊？我任憑佢啦，睇下佢追啦，追以色列民，我任憑佢啊！睇下佢呢點樣，我要喺佢嘅身上同埋全軍得榮耀。埃及人就知道我係耶和華。嗱，呢個緊要啦。於是以色列人就這樣做啊！以色列人呢照着神嘅心意去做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留意下，我哋睇下呢個第7節啦，或者第6節先啊。法老就預備他嘅車輛，帶領軍兵同去一齊，並法老就點樣預備啦？用車輛嚟追，
嗰啲百姓係行路走嘅啫噃，用車追快唔快啊？快！佢哋嗰啲車咧就裝2個人嘅啫，一個就揸車，一個咧就車兵長。有啲係3個人嘅，咁啊無論3個2個都好啦，有車啊，有軍兵帶着600輛車咧，嗰啲係特選嘅600啫喎，仲有喎和埃及所有嘅車，哇多唔多先？600輛係特選嘅，仲有埃及嗰啲有車就拎嚟啦，冚唪唥車拎埋嚟啊！每輛都有車兵長，嗰個揸車嘅有一個車兵長嗱，咁樣咧嚟到追趕以色列民。弟兄姊妹，以色列民出埃及幾多人話？200萬，嗰啲車追嚟，追唔追得到㗎？應該追到嘅喎，係嘛？咁邊個快啊？車快啦，係咪啊？哎呀，點算啊？你睇下，追上嚟啊！嗱，睇下，咁咧，佢哋追趕，當時咧嘅新嘅危機咧，我哋大家留意下第9節啊，或者好，埃及人追趕他們，法老一切嘅馬匹、車輛、馬兵、軍兵多唔多？馬匹、車輛、馬兵、軍兵就在海邊上靠近比克希錄，對着巴力洗分，在他們安營嘅地方點樣？追上咗未？哇！弊家伙咯！如果係你同我點樣啊？弟兄姊妹，唔係話俾一個細路仔追上喎。如果細路仔追上怕唔怕？唔怕啦，咪成幾百萬人係咪啊？你啲細路仔就嘈巴閉，軍兵、軍長、車輛點搞？馬兵又有馬，哎喲多啦啊！咁啊嚟追以色列民，好呢個係危機啊！好啦，咁啊睇以色列人咧就過紅海啦，啊佢追到話過紅海，大家注意到佢哋走近嘅路嚟到過紅海嘅時候，點樣過？點樣咧？第10節啊，法老臨近嘅時候，以色列人舉目看見埃及人趕嚟，就點樣？如果俾你怕唔怕？向耶和華點樣啊？哀求咁啊，都幾好啊，都會祈禱係咪啊？弟兄姊妹，我哋艱難到痛苦不得了嘅時候，俾人追，會唔會祈禱噶？都要啦，求啦咁啊！睇佢求乜嘢先啊？弟兄姊妹，我哋睇佢求乜嘢啊？喺呢個第11、12節啦。嗱，睇大家聽我讀啊！他們對摩西說：難道在埃及沒有墳地？啊！你帶佢出嚟做乜嘢得㗎？埃及冇墳地咩？我死喺埃及都有墳墓葬啊！你而家出嚟俾佢追死，有冇墳墓啊？連墳墓都冇㗎嘛！你把我們帶在死在曠野嗎？你為什麼這樣待我們？將我們從埃及領出嚟呢？一齊，我們在埃及，你沒有對你說過，不要攪擾我們，用我們服侍埃及人嗎？因為服侍埃及人比死在曠野還好。我睇呢兩節經文唔使點解釋。我哋有冇咁嘅態度啊？弟兄姊妹，俾人追嚟啦，咁點算啊？死梗噶啦！呢你摩西，我早都話啦，我哋喺埃及就算啦，服侍法老都好啊。我哋死咗都有墳墓啊。而家出嚟有冇墳墓啊？冇噶嘛？點算啊？喺度怨唱喎，到底真係祈禱還是喺度怨唱啊？我哋好多時候祈禱係怨唱嘅，弟兄姊妹。哎喲，神啊，點解咁樣搞噶？點解我又要？哎呀，呢個又我信咗耶穌，呢個又話要掟我出家，嗰個又話咧唔俾我翻嚟，啊，嗰個又同我哋要離婚，啊，嗰個又話乜咁？整下我又病埋。哎喲，我死就好過啦。點解咁搞法啊？有冇怨唱我哋？有啊，不過唔出聲啫。
可能個口裏心唔出聲，個口唔出聲，個心點樣啊？哎呀，神啊咁嘅，到底點搞法㗎？係咪啊？你一睇以色列文，佢係怨唱，以後仲有怨唱啊！呢度第一次俾我哋見到佢嘅怨唱啊！佢怨咧唔係輕輕地怨喎，摩西啊點算啊？哎呀，而家出埃及啊，睇住你啊死㗎咯喎！呢追到嚟㗎咯喎，紅海又點樣啊？過唔過得先？過得啊？過唔得㗎喎，水嚟㗎嘛！我後邊追到嚟啦，點算啊？死梗㗎啦！摩西啊，快啲祈禱啦！咁都仲好係咪啊？喺度怨行佢，我都話過你唔好帶佢出嚟啦！我死喺埃及，我都有個墳墓㗎嘛！而家連墳墓都冇，你就死啦，弊家伙啦！啊，好，我睇13節啊，嗱，一齊啦！摩西對百姓唔好怕，弟兄姊妹。如果摩西話我都怕埋，咁你點算啊？唉，摩西做領袖噶，你都怕埋，弊家伙，唔好怕。咁唔怕你實係應該你後邊追緊嚟怕唔怕先？只管站住，摩西，你叫我哋喺兩邊走都好啊。前面走唔到，後邊就追到嚟，前無去路點話？後有追兵，咁啊兩邊走都好係咪啊？叫我站住嘅，弟兄姊妹，應該要走嘅就叫我站住。你話有冇咁嘅道理嘅先？其實嚟講啊，我哋在艱難痛楚嘅時候，你唔知道點樣行嘅時候咧，真係要站住，站穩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站穩未？冇啊！好多時候我哋就偏歪啦。所以神用苦難嚟考驗我哋嘅時候咧，就考到我哋到底啊，係咪真係依靠神呢？還是怨唱神？係咪啊？本來有路走嘅，前面冇咗，後面冇，兩邊得唔得啊？兩邊得嘅係咪啊？咪兩邊走出去咯，追埋嚟咪追埋，你咪追埋海裏邊去啦。叫我哋站住嘅，哎呀，點樣啊？睇下耶和華今天向你們所施行嘅救恩。因為你們今天所看見嘅埃及人啊，必永遠不見啦。唔係話所有個埃及人永遠不見喎。今天所看見嘅嗰班啊，追緊嚟嗰班啊，知唔知啊？追緊嚟嗰啲兵啊，嗰啲車啊，所有見嘅永遠唔見。今日所見到嘅，今日未見到嗰啲咧，當然埃及人仲有人嘅，係咪？冇人死晒嘅，係咪啊？今日所見到嘅，永遠再唔見。啊，所以你哋唔需要驚啊！所以摩西咧就一講咧，你們站住，唔好懼怕啊！好啦，我哋再睇第14、15節啦。耶和華必為你們爭戰，你們只管靜默，不要作聲。站住，仲唔夠？仲喺度靜默，仲唔好出聲。哇！後邊追緊啦，到啦，做咩啊？企喺度都已經夠驚啦。如果俾我哋大家企喺度咧，我哋仲嘈天巴閉，冇死啊！點啊死啦！我哋出聲嘅係咪？唔好出聲，仲唔俾出聲添？站住，靜默，唔好出聲。睇咩嘢啊？唔好出聲啲啊！15節啦，一齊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為什麼向我哀求呢？你吩咐以色列人往前走。頭先叫站住吧，而家叫咩啊？咁啊，大家話好啦，而家叫走咪好啦，係咪啊？嗰啲水都未開，就叫我哋往前走。頭先叫站住咧，已經係真係好艱難噶啦，因為點解追緊嚟噶嘛？追緊嚟就往兩邊走就啱噶。叫我哋咧站住，咁啊站幾站咧？往前走咁，你開咗條路先叫我走啊！啊點解知咧？未開路叫我哋往前走，弟兄姊妹，俾你點樣啊？好多時候我哋係咪啊？艱難到不得了嘅時候，痛到不得了嘅時候，灰心到不得了嘅時候，神叫我哋站住，企住，
企唔企得穩？可能企唔穩就碌過嚟。但係等到神叫我哋往前走，走乜嘢啊？前無去路點啊嘛？點走啊？兩邊走啊？往前走唔係往兩邊走啊！你睇，往邊度走啊？往前走咪水嚟噶嘛？係咪啊？點解咁冇道理啫？摩西叫我哋往前走。好，你睇16節啦吓。嗱，我哋睇下邊嗰度啦。16節，你舉手，嗱，即係話你舉手向海伸張，把水分開，以色列人要下海中就走乾地。好奇噃，弟兄姊妹，神叫以色列民往前走，然後就叫摩西舉手，就將海中咧一伸杖打落去，使個海開咗，係咪啊？大家明白未啊？按道理嚟講咧，神啊，你要叫摩西先舉杖，開咗嗰個河啦，咁叫我哋往前走都差唔多，係咪啊？啊，未開未舉，叫佢往前走喎，叫咗佢哋往前走，然後就叫摩西喎，你知係咪調轉頭噶？按道理係咪應該要叫摩西舉杖打咗開咗路，咁然後就百姓走啦走啦咁，咁就啱嘅係咪啊？唔係，調轉頭往前走，走咩啊？啲水嚟嘅，然後就叫摩西伸杖。弟兄姊妹，好多嘅時候我哋總覺得神嘅好似調轉時間喎。哎呀，神啊，你開路俾我哋點樣咁啊點啊，都未開就叫我哋走，啊走咧就開咁啊，調轉頭嘅，你唔好驚。我哋嘅神係靠得住嘅，還是唔靠得住噶？我哋靠唔靠得住啊？我哋靠唔住係嘛？啊，往前走，你聽神嘅話就得啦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下邊啦。嗱，睇叫走乾地喎。啊，18節一齊。所以以色列人都有兵器嘅喎，弟兄姊妹。不過嗰啲兵器夠唔夠後邊打？唔夠。百姓帶着兵器，同埋軍兵帶着兵器同唔同嘅，弟兄姊妹？啊？你又唔識揸槍，俾支槍嘅你，嗰個軍官揸支槍嚟，你同佢打，邊個打贏啊？梗係人哋軍官打贏你係咪啊？而且咧又有車輛，又有馬。不過咧，佢哋帶住啲兵器咧走啦咁。都叫做護身啦，係咪啊？保住下啦，咁其實嚟講咧，護咩啫？一啲都護唔到，係咪啊？神率領百姓繞道而行，走紅海曠野嘅路。大家記住，頭先我咪講，如果直不過紅海就快脆啦。點知神又叫佢兜翻上，又兜翻落，咁啊繞道而行。神有冇叫我哋繞道嘅先？啊，好多時候我哋繞來繞去都覺得，哇，總係冇出路嘅，係咪啊？今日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，你在神嘅家中，你亦應該要睇下以色列民出埃及嘅嗰個情況。神就叫佢繞下呢度，繞下嗰度，咁樣嚟過嘅，冇錯。最後以色列民過唔過到啊？過到。但係經過好多艱難，係咪啊？好多曲折，好多波折，我哋唔需要驚慌嚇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，叫佢往前走開路啦，係咪啊？紅海啊，本來係呢個喺印度洋啊、波斯灣個地方㗎，佢哋啊叫以色列人咧過紅海啊。然後咧19、20節啦，啊，大家聽下。在以色列營前行走嘅神嘅使者，轉到佢哋後邊去，雲柱也從他們前邊轉到佢哋後邊立住，一齊在埃及。大家記唔記得有雲柱有火柱係咪啊？晚黑咩啊？晚黑火柱啊，日間呢雲柱。
以色列人迎前行走嘅神嘅使者，神嘅使者帶路嘅噃，弟兄姊妹，叫佢哋往前走。你估真係咪真係冇人帶路噶？邊個帶路先？神嘅使者，感謝神。但係佢轉到後邊喎，喂，係咪你怕嘅啫？弟兄姊妹，如果叫你帶路，哇，唔得啊，唔得啊，危險啊！我行收尾啦咁。咁你帶路嘅人行收尾，咁我哋咪更加要走咯，係咪弟兄姊妹？睇見個使者行幾行，佢都要走啦，咁你咪走。誰知佢唔係怕死，唔係走，佢喺前面帶幾帶就翻轉頭喺後邊咧保護喎，因為後邊有乜嘢話？追兵係啦。咁啊前邊咧嘅使者咧往前走，仲有喎雲柱亦從前邊轉到佢哋後邊。本來喺前邊有雲柱帶你嘅係咪啊？神嘅使者帶啦，有雲柱帶啦，咁你驚唔驚啊？弟兄姊妹，咁就唔驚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俾你見到雲柱喺度，又見到神嘅使者喺度，你仲驚唔驚啊？好多弟兄姊妹就話我就見唔到，所以我就驚，係咪啊？係冇錯，但係而家見到咯喎，見咧，但係你冇見到佢走後邊嘅，帶我喺前面走後邊，叫我哋咁自己走啊？雲柱啊走埋後邊。神嘅使者後邊保護你，由嗰個雲柱咧喺後邊咧擋住。以色列嗰邊係光嘅，後邊嗰邊係黑嘅。嗱，睇一塊布擋住咁先。不過冇乜道理嘅喎，弟兄姊妹。而家喺太陽光冧冧嘅地方，大家企喺外邊，俾一塊布遮住，會唔會一邊光一邊黑噶？都係光嘅，係咪啊？如果你遮住個頭咁就黑啫。但係唔係嗱，你大家明白未啊？一塊布咁遮住，上高咁曬嚟嘅，呢邊光，呢邊黑，咩道理啊？弟兄姊妹，你明白未啊？以色列民嗰邊光，埃及人嗰邊咧黑掹掹嘅啫，好似即係晚黑半夜咁樣，咁佢睇唔睇到啊？追唔追到啊？啊，原來保護咗佢哋，使到佢一邊光一邊黑。可能嗰塊雲柱咧，一方面係咁樣，可能有啲有冚住都唔定，係咪啊？即係總言之遮住晒佢哋，使佢睇唔到嘅，係咪神嘅拯救啊？哎呀，弟兄姊妹，最危難嘅神好多時候咁嘅噃，神開路俾我哋咧，係等到最急嘅時候先開嘅，唔係等到你提前開俾你咧，咁啊大家都會覺得安心啦。啊，提前早啲咁多。神啊，你早啲咁多開咗洪水，開咗個紅海，又早啲咁多俾啲雲柱遮住，咁我哋安心慢慢走啦。咁你叫我往前走，我都安心。但係唔係，都未有嗰啲嘅時候就往前走。哎呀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嘅神啊，好多個時候就最危難關頭嗰個時候就顯現，你唔好驚慌，唔需要懼怕。好啦，啊，你睇下。嗰個雲柱隔住，一邊係點啊？黑暗，一邊咧邊邊發光㗎？係黑暗咧，埃及中夜成晚喎，兩下不得相近，唔會話一陣嘅呢個光翻，一陣呢啲又呢調轉黑，成晚都係咁噶啦。等佢哋過紅海啊，所以咧呢處係俾我哋見到咧，神嘅使者啊，好，然後咧。21節、22節啦，大家聽下。摩西向海伸杖，耶和華便用大東風，使海水一夜就退去，水便分開，海就成了乾地。一齊。走乾地就有5次講到，喺呢度就有5次講走乾地，長換啊嚇！摩西向海伸杖，耶和華有大東風，使海水一夜就退去，水就分開成咗乾地。仲有嗰啲水分開點樣啊？分喺兩邊好似牆咁樣，長換啊！弟兄姊妹，10丈高嘅水。啲水會好似一埲牆咁，你話磚頭都好啊，嗬？磚頭咧成埲牆，水會唔會成一埲牆噶？你試下翻屋企，你攞啲水咁冧高佢得唔得啊？
大概冧啲咁多都唔得，冧10丈高嘅成一長門，可能神叫佢結冰咁就冇唔知係咪咁樣，或者結咗冰咧咁咪唔冧啦係咪？咁啊神要佢唔結冰都得㗎喎，唔喐咁就得㗎啦係咪啊？水嚟㗎，係啊，會成牆㗎，係咪神蹟啊？弟兄姊妹，係呢個的確係神蹟，因為在最危難，好多弟兄姊妹好多時候祈禱話神啊，俾個神蹟我睇下㗎，神唔係咁容易俾神蹟你睇㗎，等你走投無路，神蹟就嚟啦，啊，前無去路，後有追兵，神蹟就嚟啦，係咪啊？嗱呢個左右成一長門，咁以色列民點樣啊？走唔走啊？弟兄姊妹，走啦！10丈深嘅水，咁睇埃及人又點樣咧？睇下嗱，大家睇下啊，我哋睇23到25節啊。埃及人追趕他們，法老一切嘅馬匹、車輛和馬兵都跟着下到海中。哇！我睇埃及人打啊，哇嚇，都唔冧嗰啲水，佢哋走得，我哋走唔走得啊？照計得㗎，跟住落水。到了晨更嘅時候，一齊啦！到了晨更嘅時候，哇！弟兄姊妹點樣啊？啊，朝頭早啫，耶和華咧喺雲柱中向埃及嘅軍兵睇下佢哋，埃及嘅軍兵亂咗啦。嗱，又讀埋呢個又。係啊！哇！嗰啲軍兵亂咗，車輪就脫落，嗰啲車會嗰啲車輪都甩曬啲車輪嘅，弟兄姊妹。咁甩咗車輪仲有冇用噶？推啊，得唔得啊？點推啫？快走啦，係咪啊？神行神蹟嘅時候咧，行到咧點樣啊？啊，人就亂曬檔，車又亂埋檔，輪都脫埋。啊！車輪脫落，難以行走。埃及人哋點講啊？弊家伙咯！我哋喺以色列面前逃跑啦，唔係佢跑啦，我跑啦。而家到佢哋跑翻轉頭先啱，係咪啊？因為耶和華為他們攻擊我們，佢又知道喎，耶和華係為佢哋攻擊我哋啊！走啦，走啦咁。咁啊點樣啊？哦，26到28節啦，最後啊。耶和華對摩西說：你向海伸杖，叫水盈合在埃及人並他們嘅車輛馬兵身上。一齊，摩西向海伸杖，到了天一亮，海水仍舊復原。埃及人被水口跑的時候，耶和華把他們推翻在海中，水剩下幾多個？冚唪唥冇晒啦！弟兄姊妹，如果你詳細翻去睇，你記唔記得以色列民上咗岸，睇見嗰啲軍兵追嚟，驚唔驚啊？又驚啦，係咪啊？咁咧，神就叫摩西咩話？又舉杖指落個河，指落個紅海度，嗰啲水點啊？復原。哇！咁復原之後點樣啊？人又點樣啊？哎喲，人就浸死啦，車咧，即係車輪有冇用啊？冇啦，冚唪唥冇啦。嚟，水就回流，淹沒了河車輛和馬兵。那些跟着嘅以色列人下埃及嘅嗰啲下海去嘅法老嘅全軍連咩嘢話？連一個都冇留低。頭先咪講過嘅，你哋今日睇見嘅埃及嘅軍兵。永遠咩啊？永遠睇唔到。神就咁樣把以色列民帶嚟埃及，
咁啊，但係出埃及咧，好啦，喺我而家唔揾佢啊，你翻去睇出埃及記15章啊，佢哋過咗海咯，過咗海啦，又見到嗰啲法老軍兵咧淹沒啦，唱詩感謝讚美，記唔記得？出埃及記14章係過逾越節噶嘛，守到逾越節之後咧就過紅海係咪啊？過完紅海之後咧就睇見呢個情況咧，啊真係我哋嘅神偉唔偉大啊！我哋如果見到咁嘅情況嘅時候，我哋會唔會嗰個時候仲願唱唔願唱先？唔願唱，感謝讚美我哋嘅神啊！耶和華萬軍嘅耶和華係值得我哋感謝同埋讚美，榮耀我哋歸於我哋嘅神。唱詩唱詩唱詩，感謝感謝讚美，讚完冇幾耐行啦咁啊，行到曠野嗰度又話冇水飲。摩西啊，你咁搞噶，搞到我哋出嚟冇水飲啊！喺埃及死咗好過啦，咁啊又發怨言咯喎！啊，真係你話弟兄姊妹，我哋睇見佢就覺得好真係好唔應該，但係睇翻我哋自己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我哋係咁噶嘛。嗰次啊，神救咗我哋啊，都唔知係咪撞彩嘅啫，咁啱巧嘅啫。而家又係咁嘅，死啦！真係我哋真係信耶穌，唔知信成咁噶，有冇啊？好可能啊！點樣？水回流，好啦，感謝神啦，讚美啦，讚美啦，出咗埃及啦，過咗紅海啦，淹死咗嗰啲法老軍兵啦，啊，車輛都冇晒啦，真係神救咗我哋啦！但係冇幾耐就怨言啦，喺曠野度兜圈子兜咗幾耐？嚴格嚟講38年多啲，實係講40年啦，大概數係咪啊？本來喺曠野呢，一過咗紅海呢，頭先個地圖咪記得係咪啊？好快脆就到呢個迦南邊境啦，咁就唔使走去約旦河嗰邊去嘅，好快脆就上去啦。佢哋派探子入去睇下個地方點樣。誰不知咧，探子入去嘅時候，翻嚟呢，除咗約書亞同迦勒兩個，其他個個都係怨唱，唔好啦，唔得噶，去嗰度嗰啲人個個大嚿噶，我哋啲人俾佢真係，唉，點打得贏佢啊？約書亞同迦勒話唔怕，神與我哋同在。誒，呢兩個就好啦，嗰10個點樣啊？12個探子係咪？探子去到咧，怨唱，好，神就讓佢哋喺曠野兜圈，行喺曠野兜圈咯噃，呢個曠野，本嚟喺度好快脆噶嘛，入迦南噶嘛，都唔使過紅海，唔使過約大河得嘅係咪啊？好，你哋怨唱咩？兜幾兜又冇嘢食啦，嗎哪有嗎哪，後嚟又感謝神咧，又俾嗎哪啦，係咪啊？有嗎哪啫，又冇水啦，咁硬喺度成日發怨言嘅，喺曠野兜咗呢38年多，最後點樣呢？由約書亞帶領以色列民過約旦河入迦南。嗱，我簡單同大家講，過紅海代表我哋一個人信耶穌得救受浸。過約旦河呢，就代表我哋每一個人喺世界上啊兜圈呢，過咗啲枉過嘅日子，唔知你過幾多，我過幾多，有啲過40年，有啲過50年，我哋過咗幾多年啊？弟兄姊妹，兜圈兜咗幾耐啊？唔知哦，係咪啊？兜咗好耐啊！最後點樣啊？過約旦河入迦南。過約旦河呢，就代表聖靈充滿啦。嗱，弟兄姊妹，過約旦河呢，同過紅海有啲唔同嘅地方嘅噃。嗱，我哋而家睇過約旦河啦吓。過約旦河，嗱睇，佢哋係3次過。第一就係亞伯拉罕啊，過呢呢個伯拉大河係咪啊？到咗加勒底喺加勒底嘅吾珥一路去到呢就要過去以色列地啊嘛，呢個第一個過渡。第二個過渡呢，出埃及過紅海。第三個過呢
過約旦河入迦南，呢個第三個過渡。咁佢哋未曾過之前呢，睇啦，準備過，我哋先睇第一節約書亞記啦。而家唔係睇出埃及記嘞喎，睇約書亞記啦嘛。因為約書亞帶領以色列民過約旦河入迦南噶嘛。第一節大家聽，約書亞清早起來，和以色列人都離開什亭，來到約旦河，就住在那裏等候過河。大家留意，約書亞清早就起嚟，離開什亭，同埋什亭就係佢哋喺曠野兜圈兜到最後一站，就係什亭，停喺嗰度。好啦，離開什亭，即係離開曠野，從今以後唔好再曠野嘅生活啦。咁啊點樣啊？走到約旦河邊，等候過河。過了3天，官長走遍營中，一齊吩咐百姓說：你們看見耶和華你們神的約櫃，又見祭司利未人看着，就要離開所住的地方，跟着約櫃去。佢哋過約旦河呢，要揾祭司抬約櫃嘅噃。大家知唔知約櫃係代表我哋主耶穌基督啊？嗰個約櫃呢，有幾個圈嘅，就插一支嗰啲擔係咪啊？佢哋抬約櫃噶嘛，約櫃唔准用手摸嘅噃，弟兄姊妹。有人摸約櫃就死咗，記唔記得？係啦，呢咁啊穿住嘅，咁啊兩邊穿住呢，而且嗰啲圈喺下邊喎。點解呢？等佢一抬個約櫃就趌高咗，後邊人個個都見到個約櫃。弟兄姊妹，我哋要唔要高舉基督噶？嗰啲祭司抬約櫃過，將個約櫃，佢個圈喺個約櫃，唔係約櫃唔係咁矮噶，不過本聖經係咪咁好嘛？喺底下有幾個圈，兩邊抬，咁嗰啲祭司咪抬咯。咁咧約櫃咧趌高咗嘅時候咧，後邊就見到晒啦，係咪啊？咁咧就嚟到過約旦河嘅。好啦，我哋睇吩咐百姓抬約櫃離開所住嘅地方，百姓要跟着約櫃。今日我哋要走得勝嘅路，跟唔跟耶穌？要好啦，咁我哋睇下邊第4節。只是你們和約櫃相離，要量2000肘，不可與約櫃相近，使你們知道所走當走嘅路，因為這條路你們向來沒有走過。離開2000肘，唔好行咁埋先。抬約櫃嗰個呢，而家要過約旦河啊嘛，係咪？過約旦河有水噶嘛，有水呢，而家佢要嗰啲祭司帶路帶頭。弟兄姊妹，神要祭司帶頭，抬起約櫃嚟到過約旦河。祭司可以講而家今日我哋冇錯，而家今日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都係祭司啊，係咪啊？但係喺舊約嘅祭司呢，就預表到呢打理佢哋嘅，即係喺聖殿獻祭嗰啲啊。咁啊話，如果今日我哋講呢，應該係教會嘅長老啊，或者係執事啊，都即係比較上咩噶？嗰啲要帶頭帶頭行。約書亞吩咐百姓說：你們要自潔，因為明天耶和華必叫你們中間行奇事。過約旦河，頭先我咪講係代表聖靈充滿，記唔記得聖靈充滿之前，我哋要唔要過聖潔嘅生活？一陣同大家再講下，你哋要自潔。點解？明天耶和華必在你們中間行奇事。好啦，一齊約書亞。祭司聽唔聽話？聽，抬起上喺百姓前頭走。你做祭司就帶路走你呢抬起約櫃佢，咁呢準備啦嘛，準備要走噶啦。好啦，咁啊點樣呢？
約書亞繼續摩西做領袖，約書亞係尊大啊！神咧神使約書亞尊大，使到佢咧喺神嘅面前咧係好蒙恩啊！好啦，咁啊再睇下約書亞咧就鼓勵眾百姓啊，11節啊，約書亞說：看啊，普天下嘅主嘅約櫃必在你們前頭過去，到約旦河裏，因此你們就知道，在你們中間有永生神，並且他必在你們前面趕出迦南人、赫人、希未人、比利洗人、革迦撒人、亞摩利人、耶布斯7族嘅人。啊，迦南人，第二呢赫人，第三希利尼人，第四比利洗人，第五革迦撒人，第六亞摩利人，第七耶利哥。耶利哥就係耶路撒冷喎。咁以色列民啊，而家要過約旦河呢，佢話過咗約旦河呢要趕逐，睇到未啊？啊，必在他們前頭面前啊趕出啊！你唔好再讓嗰啲咩迦南人咧喺度佔霸嗰啲地方啦。原來嗰個地方係以色列嘅，佢哋下咗埃及嘅時候，因為饑荒係咪啊？就呢俾嗰啲迦南人佔咗個土地。而家佢回嚟又要趕翻佢嘅。弟兄姊妹，耶穌釘十字架之後，以色列人被趕散天下，係咪啊？而家佢回國嘅時候，人家話佢霸佢個地方喎。其實個地方係邊個噶？以色列噶嘛。人家走咗咁耐啦，咁而家翻嚟要復國啦，咁你又話人哋霸你嘅地方，乜成日打中東，而家成日咩就係爭嚟爭去，爭嚟爭去，係咪啊？弟兄姊妹，文化大革命啊，你間屋俾人霸咗，文化大革命之後翻屋企嘅時候，你應該啊攞翻間屋噶啦。但係嗰個住緊嗰個話，我住咗咁耐咧係我噶啦，咁得唔得啊？間屋係邊個嘅啫？主人噶嘛。咁而家人哋翻嚟，你要讓翻俾人哋先啱嘛？你好多謝啦，我住咗咁耐啦，係咪啊？咁先啱噶，或者係至多我俾翻個房間你住下啦，咁啊算啦，係咪啊？啊唔係佢掟翻人走。以色列民而家復國咧，又係俾而家中東嘅隻硬係搞，不過都好多係應驗聖經嘅，證明咧我哋嘅主快翻嚟嘅。依家我唔得閒講嗰啲先嚇。咁原來咧佢哋啊下咗埃及，而家翻嚟啦。應該咧要把啲迦南人踢走晒嘅，嗰啲迦南人壞透嘅，反對神，又有偶像係咪啊？神要佢趕晒，點不知呢？佢哋7族啊，迦南7族，睇啦，看啊，普天下嘅主嘅約櫃喺前面過去，到了約旦河，咁你知道呢？喺你哋中間有永生神。但係過咗河之後呢，記住喎，要把迦南7族趕走。呢個呢就吩咐佢哋。好，咁我哋睇第12節呢，7族人啊，我哋而家睇12節。你們現在要從以色列支派中揀選12個人，每支派1人。大家記得以色列咪12個支派係咪啊？每一個支派揀選1個人，因為你哋過約旦河12個支派嘅人啊嘛，咁啊所以每一個支派咧揀選1個人，做乜嘢啊？睇啦嚇，揀選咧就然後發預言啦，13節啦，一齊等到台普天下。過紅海，睇見紅海乾咗，以色列民就過，係咪啊？過約旦河就唔係，祭司咧腳踏水，踏落去水就乾。哇！弟兄姊妹，邊樣容易啲啊？
見到水乾咗過去容易啊，還是落腳啦？落腳嗰水就乾啦，邊樣容易啲啊？梗係乾咗行去容易啦，係咪啊？一個人初初信耶穌呢，係信心。呢個信心呢都唔係要求好大嘅啫，睇見河水乾你就過啦。等到你要被聖靈充滿嘅時候，嗰個信心要唔要大啲啊？要咯。點樣啊？腳踏水，河水就乾，立起成壘。頭先呢紅海就唔係立起成壘先，你就過。而家呢腳踏河水，不過呢就叫祭司行先，都係嗰啲祭司帶頭啊。腳站立在河水裏，約旦河水從上往下流嘅水必然斷絕，立起成壘。啊，弟兄姊妹，河呢嗰啲河水咪喺上面流落嚟嘅？大家有冇睇見珠江啲水係咪咁流噶？流出海嘅係咪啊？佢斷絕嗱，睇下過河呢，嗰啲河水咁一路流。咁你要等佢斷絕，然後過約旦河。嗱，弟兄姊妹，過紅海就先紅海乾，過約旦河就先入水，先腳入水，然後呢就河水就乾，然後立起成壘。嗱，立起成壘，弟兄姊妹，記住，你信耶穌，我信耶穌，初嘅信心冇錯。你係信耶穌得救，係信耶穌咧成為神嘅兒子，為你同我釘十字架，然後呢又信耶穌到從死裏復活，就必得救，係咪啊？呢個信心咧已經係都唔容易噶啦，不過都係叫做初步。等到我哋每一個人信咗耶穌呢，又喺曠野兜圈兜咗幾十年，然後呢而家就要被聖靈充滿啦，過約旦河就點樣啊？腳先咩話？腳先入水，水就乾。今日神要我哋嘅信心咧，要大過我哋初信耶穌嘅時候嘅信心，啱唔啱？弟兄姊妹，好可惜有啲弟兄姊妹越信越少，係咪啊？哎呀，舊時信心都幾大嘅，神都恩待我，俾我又經過艱難又危險，死裏逃生，病到就嚟死啦，神又醫翻好我。而家唔係咯，越信咧越艱難，神又唔理我噃。你嘅信心力越大啊，還是越少啊？哎呀，求主幫助我哋，神用更多嘅苦難嚟到鍛煉我哋，叫我哋嘅信心更大。腳先入水，但係咁噃，祭司嘅腳入咗水，祭司唔喐，抬住個約櫃，等百姓過，一路過，百姓過咗咪上岸啦，係咪啊？一路上。如果半路咧嗰啲水合不嚟嘅時候咧，個祭司浸死先，嗰啲啊上咗岸，嗰啲啊未過。祭司係要帶頭嘅，弟兄姊妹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咁百姓睇見啲河水，祭司咧腳一入水嘅時候，百姓就跟住過河啦，過了約旦河啊！嗱，呢個我哋大家又分清楚咁樣。好，喺咩時間呢？大概係4-5月之間，係收割嘅時間。河水咧就正係漲嘅。喺以色列啊，收割嘅時候河水正係漲嘅，正係喺漲嘅時候呢，大概有60尺以上。頭先嗰個10丈嘅喎，但係記唔記得？紅海10丈嘅喎，而家都有60尺以上啊！好，立起成壘啦，然後呢就睇呢個17節啦。抬耶和華約櫃嘅祭司站定，以色列人眾人從乾地上過去，直到國民盡都過了約旦河。點解叫國民呢？原來以色列係一個國嚟噶嘛，去咗埃及嘅時候呢，就當然啦，喺埃及地就住喺歌珊地，法老俾一塊地方佢哋住，但係佢仲係一個國嚟噶。而家以色列人回國都係一個國嚟噶，分散天下。雖然呢嗰時候冚唪唥好似冇國冇王冇剩乜都冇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分散，而家回國呢一樣係國，神稱佢做國民嘅。
直到國民盡都過了約旦河。有冇留翻邊個？過晒，好啦，咁啊點樣呢？啊，仲要立石喎。第4章嘅第3節啦，一齊吩咐他們說：嗱，睇下過河要帶12嚿石喎。哎呀，12個支派啊嘛，係咪啊？一個支派帶一嚿石，過咗河咧，喺你今晚住宿嘅地方咧，立起12嚿石，做乜嘢啊？留翻啲仔女，後來就問嗰啲仔女話：阿爸阿媽，點解嗰個12嚿石做乜嘢啊？咁你就講翻俾佢聽啊！你哋嘅祖宗係點樣過約旦河嘅，咁講翻俾佢聽。呢個係立起12嚿石頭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信咗耶穌之後，要唔要同我哋仔女講福音啊？咁你有冇立石頭啊？今日唔係叫你真係出去執嚿石頭啊！嗰啲石頭而家我哋唔需要執噶啦，係咪啊？我哋有冇將耶穌基督嘅磐石咁嚟到咧教導我哋啲仔女呢？立石頭啊！好啦，咁咧而家我哋講咗佢哋過紅海，講咗啦。過約旦河又講咗啦，咁對我哋有咩教訓呢？嗱，呢個就大家注意啦吓。以色列人出埃及，以色列人喺埃及地為奴，神要把佢哋救回翻去佢本國，呢個總嘅出埃及嘅第一步。過紅海，原來啊，以色列民喺埃及守逾越節，食羔羊，用血搽門楣門框就已經得救噶啦。平時我哋講慣啦，以色列民過紅海得救，過約旦河就被聖靈充滿。其實嚟講，未過紅海就得救咗啦。喺埃及啊，記唔記得？守逾越節係代表耶穌基督嘅羔羊，係咪啊？嗰啲血啊，搽喺門楣門框上，咁你殺長子嘅時候入唔入去啊？唔入咯。你如果個門口冇血咧，入唔入啊？入，所以咧得救咗噶啦。啊，弟兄姊妹，咁點解又要過紅海呢？咁過紅海係代表受聖靈嘅浸，同埋我哋受浸水浸。每一個人信咗耶穌，我哋有聖靈。我哋被聖靈浸入基督嘅身體，呢個係預表。咁即係過咗紅海咧，整個得救咁咧。嗱，當然咧就喺埃及啊，守逾越節就已經得救噶啦。但係咧就過紅海咧就完整啲咁多啊，有埋聖靈嘅浸，有埋咧又受埋水浸。當然今日我哋唔係個個一定要受浸得救，係咪啊？因為喺過逾越節你得救噶咯，真係信嘅得救啦，弟兄姊妹。你有耶穌個血搽喺你嘅門楣門框上，得救噶啦。係咩門楣門框啊？係咪翻屋企嗰度門啊？唔係，心門。我哋嘅心門有門楣門框，有耶穌個血，好唔好啊？弟兄姊妹，係唔使一定翻屋企嘅門。而家翻屋企門搽喺度冇用噶喎吓，你唔好今日翻去我又搽啦搽啦。啊！我哋喺神嘅面前咧，今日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啊，喺門楣門框上已經有耶穌個血，得救咗噶啦，得救咗咧。今日我哋喺聖靈嘅時代咧，一信耶穌咧，聖靈又喺我哋嘅裏邊噶啦，就把我哋浸入基督嘅身體裏邊噶啦。我哋就係教會嘅一份子。當然，以色列民就唔係教會啊，我哋就係教會。弟兄姊妹記唔記得？教會係高過以色列民嘅，記唔記得啊？係呢個而家我唔講嘅字啊。好啦，咁就過紅海，但係好可惜，過咗紅海時候又喺度怨唱，又話要走翻埃及。今日我哋有信咗耶穌之後，有冇話早知我唔信好過啦？咁搞法嘅咁，我以為信咗就發財喎，係咪信耶穌發財噶？今日我哋同人講耶穌好唔好？話信耶穌就有工作做，信耶穌有飯食，信耶穌有呢樣好嗰樣好。你講將來嘅好唔講將來嘅好，你唔講而家嘅好，
如果講而家嘅好，我哋使乜信耶穌啫？弟兄姊妹，到底而家信咗耶穌啊？而家嘅好多呢，還是苦多噶？仲係苦多喎。神話俾我聽，耶穌話咩啊？你們在世上咩啊？咁話明噶嘛，係咪啊？咁你乜嘢？你同人講耶穌喺美國話信咗耶穌就好噶啦。啊，你而家有病啫，信咗耶穌就冇噶啦。咁一陣佢信咗耶穌仲有病，佢咪賴，佢咪怨你？呢個話我哋話冇嘢，哎呀，我都唔知信錯咗未咯。咁啊，嗱，求主幫助我哋。有啲真係有生命嗰度咧，雖然佢唔會話走翻轉頭，但係心諗一諗，都唔知係唔係啫。咁有時諗兩下噶喎，有冇諗兩下噶？諗完之後，哎，撒旦退，俾啲咁嘅思想我都唔啱。明明係有神嘅，夾硬就俾我諗一諗，係咪真係有神噶？望下個天，啊，麻煩啦吓！啊，我哋喺神嘅面前咧，要記住，唔好話咧。過咗紅海又想翻埃及，呢個係今日你同我有個咁個過程咧，就要悔改啦啊！好啦，聖經裏面話受浸歸入摩西，哥林多前書第10章嘅第1、第2節啊！嗱，呢處我哋大家留意呢兩節聖經啊，弟兄們，我不願意你們不曉得，我們嘅祖宗從前都在雲下。紅海中經過，呢個祖宗係指邊啲人啊？以色列人咧喺雲下係咪喺雲柱啦？記唔記得？喺海中經過，一齊都在雲裏海裏。原文係受浸啊！嗱，所以話咧過紅海啊，實在係受咗聖靈嘅浸，或者加埋咧受水浸，係咪啊？咁實在咧喺記住咯噃。喺埃及就已經得救噶啦，因為佢哋已經入門楣門框上有血噶啦，係咪啊？就得救噶啦。但係咧過紅海咧就整個完善啲啊，呢個係咁樣。咁啊，仲有神叫以色列民要站住，記唔記得啊？喺咩時候站住啊？平安嘅時候站住啊？喺咩時候啊？艱難到不得了，而家前無去路後有追兵嘅，個站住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有冇咁嘅情況啊？好多弟兄姊妹啊，站唔穩啊！正係艱難危險喺你嘅身上彰顯嘅時候，唔肯站穩，冇幾耐就碌低啦。呢？你話咁神點樣向你顯現呢？求主幫助我哋，記住，最危難嘅時候唔好偏歪。嗰個而家我哋嘅站住係咩咧？喺信仰上站住，唔係話而家叫你個腳企住啊！個腳企住個個都會企啦，係咪啊？而家我哋嘅信仰要唔要站穩啊？而家末世嘅時候有好多異端啊，好多邪說啊，好多咧嗰啲歪曲嘅嘢，有冇啊？哎呀，末世教會好緊要啊！而家好多嘅嗰啲老底家嘅係咪啊？你要唔要站住？要站穩啊！睇下。我哋站穩嘅時候咧，然後再睇下神開出路，啱唔啱？弟兄姊妹，係啦，你唔好以為話神啊，你開咗路啊，我就站穩啦。仲有噃，往前走，係在咩時候往前走啊？開路未？未開路，叫我往前走，叫我站住都已經難啦，仲要往前走。嗱，睇第一步站住，因為個水未開，係咪啊？站住又要咩？靜默，記唔記得？又要靜默，又唔好作聲。今日你同我就嗰啲把聲多唔多啊？哎呀，怨唱咯！有啲人咧，我同佢傾偈叫，唔好作聲啊！連喊聲都唔好有得噶。我哋今日為着咧罪惡啊喊又好，為犯罪受苦，唔係為着教會好多嘅咧異端邪說嚟到，我哋真係為教會流淚呢個好啊！我哋咧為着咧弟兄姊妹咧唔肯悔改，我哋為佢流淚好，但係唔好為你受苦流淚，記唔記得啊？受苦嘅時候站住，睇住，然後咧就往前走。哇！弟兄姊妹，站住都難咯，往前走，嗰條路開咗未啊？未噶嘛，未開就叫你往前走。不過感謝神，呢頭叫完往前走，呢頭就叫摩西舉杖，係咪啊？你放心啦，啊，神一定會為佢哋開路，啊，求主幫助我哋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留意啊。咁佢哋喺曠野過咗40年，
38年係走往路嘅。弟兄姊妹，今日你信耶穌信咗幾耐？有啲話我信咗50年，咁你有冇走咗40年歪路啊？啊！喺曠野裏邊兜下兜下兜下，本來好快脆就過咗入咗迦南噶啦，點知又兜下兜下又兜翻轉頭，兜出嚟到門口啦，又就兜咗過去。有啲弟兄姊妹嚟揾呢度地方，兜嚟兜去兜嚟兜去兜幾兜過咗門口就過咗去，有冇啊？唉，求主幫助我哋啦！我哋喺靈性上咁兜法好唔好先，弟兄姊妹？如果有賊佬追我哋，追咁，神話叫你站住咁啊！嗱，你唔好真係賊佬嚟，你真係站住喎！嗰啲該走就走啊，係咪啊？譬如有人有咩艱難逼過你，逼到你嚟，假如咁講下，逼到你嚟嘅時候，已經喺德正北路啦。咁就叫你站住，咁點站啊？叫你往前走，咁點走啊？彎彎曲曲走到榮貴里，轉來轉去，係咪啊？搵條直路我走都好嗬，彎彎曲曲咁。弟兄姊妹，神好多時候佢唔係叫你走歪路，唔係話叫你走即係走歪咗信仰嘅路，但係有時咧喺世界嘅路咧，有時叫你曲折啲咁多咧，受啲艱難，受啲痛楚係有嘅。不過我哋要點樣？聽神嘅話，喺曠野兜圈啊，兜咗38年。而家我哋唔好再兜啦，好唔好啊？弟兄姊妹，耶穌就翻嚟啦，好唔好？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要兜到耶穌翻嚟，還是而家唔好兜啦？而家唔好兜啦，咁唔好兜嘢，要過約旦河咯。過約旦河呢，就代表聖靈充滿啦。嗱，聖靈充滿之前要過着自潔，頭先記唔記得啊？神係咪吩咐以色列民要佢哋自潔，係咪啊？你記唔記得以弗所第5章就係講聖靈充滿嘅18節？18節之前呢就要我哋把罪惡除淨，你記唔記得？我同大家講過係咪啊？所以話就要被聖靈充滿咧，就要自潔，唔係死求。有啲人咧求聖靈充滿啊，求啊咁啊！你如果唔搞乾淨咧，你求都冇用。搞乾淨咧，喺以弗所第5章前面除去罪惡，18節咧就要被聖靈充滿，唔係叫你求聖靈充滿，係會被聖靈充滿。聖靈充滿之後點樣啊？嗱，睇下過咗約旦河就被聖靈充滿，預表啊。入咗約旦過約旦河入迦南地咧，嗱，睇到噃。你唔好以為話迦南地代表天堂喎，過約旦河入迦南地，迦南地有打仗，記唔記得弟兄姊妹？過咗紅海，有啲人話咁咧得救啦，過約旦河入天堂啦，咁梗係唔啱啊！入咗去耶利哥個地方，要唔要打仗？有時打贏，有時呢打敗喎。喺艾城有冇打敗咗啊？係，原來我哋每一個被聖靈充滿呢，仲要同魔鬼打仗噶嘛？要唔要戰爭啊？要。打仗有打贏，又有打敗。如果你到天家嘅，有冇打仗啊？冇咯。所以呢，過約旦河入迦南呢，你唔好解釋咗話啊，咁啊代表入天堂啦，咁唔係咁解啊。入迦南呢就話。我哋要到一個地方係咩嘢嘅地方呢？得勝嘅地方，要同魔鬼打仗，要打仗呢要打贏得啊，唔好打敗。不過呢，以色列民喺迦南地又打敗，仲有啊，神吩咐以色列民要把嗰個七族啊趕清，結果佢哋有留下好多喺度，哎呀，成咗禍根嚟嘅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聖靈充滿我哋。神要我哋有戰爭，同魔鬼打仗，同世界打仗，係咪啊？同自己嘅舊人打仗吓？咁但係你留翻好多禍根好唔好啊？唔好，我哋冇趕絕啊，結果呢又失敗，又跌倒。以弗所第5章就講到聖靈充滿，前邊係要過聖潔生活，後邊呢第6章係講。
披戴神所賜嘅全副軍裝，同魔鬼打仗，係咪啊？弟兄姊妹記唔記得啊？咧聖靈充滿前面要講自潔，充滿之後咧要打仗，要過得勝嘅生活。求主幫助我哋，叫我哋每一個基督徒過約旦河，唔好兜咁耐啦，兜就兜咗啦啊，唔好兜咁耐啊，然後好快脆呢自潔就過約旦河，然後呢就要打仗，靠着呢神嘅靈要戰勝得㗎，唔好咧打下贏打下敗打下贏係嘛。咁我哋每一個都係被聖靈充滿嘅時候，我哋同魔鬼打仗，同我哋嘅舊人打仗，打下贏打下敗打下贏打下敗，有冇？弟兄姊妹我哋有冇啊？有時打贏咗，有時呢打敗咗。求主憐憫我哋。嗱，睇下過紅海過約旦河係講你同我，對你同我嘅教訓好寶貝，真係求主憐憫我哋一生，我哋一輩子，我哋呢今日有啲未信耶穌嘅呢，就連紅海都未過啦，係咪啊？希望你快啲過紅海啊！如果唔係呢，法老追兵就追過嚟啦，係咪啊？我哋呢過咗紅海之後呢，唔好兜圈子。不過你話唔兜呢，個個都會兜過，不過就唔好兜咁耐，係咪啊？兜少啲。好啦，而家呢應該明白咗之後呢，好快脆呢，真係讓聖靈充滿我哋，自潔呢個係我哋要做。聖靈充滿我哋，充滿我哋呢，過約旦河之後就有打仗，然後呢就要靠着聖靈戰爭打勝，唔好呢打敗，一路呢靠主得勝，得勝再得勝。啊，求主幫助我哋，願神賜俾大家。